攀這高空，迎戰前面急風，人也可似飛鷹翱翔即將天空海闊。若你肯，其實都可操縱情況，無論吉凶，仍力拼每分鐘。前路縱使崎嶇，仍懷自信，不惜一切未跌低。難道甘心沉谷底？不必怕，已捉緊你，不管怎樣亦等你。雨過天晴以後，笑臉等於報酬，要以我手腳拯救出成就。過渡期無需喘氣，竭盡力從不捨棄，要與每刻競技，憑瞬間扭轉生與死，要有這份勇氣。暫時未能接通，請你遲啲再打過嚟啦。啱啊，蔣 Sir，班記者話你嚟訪問你啊。你想大個仔啊？問下你啦，大陸間集團做假帳嘅事啊。唔好意思啊，唔係蔣生唔係俾人拉，佢協助調查啫。係啊，你通融下啦，唔該。媽咪啊，爹哋。喂，係威信何生啊？筆數可唔可以拖耐少少啊？係咧，你知啦，我哋合作咗咁耐，唔通你唔信我哋公司咩？喂，何生啊，你究竟發生咗咩事啊？爹哋咧？公司都未冧，啲吸血鬼走晒出嚟追數，啲記者喺下邊啊，啲石 Q 擋住咗。媽咪，我係頂樓蔣太，你哋啲食濕米點樣做嘢㗎？嚇，管理費識得收咁貴，嘢又唔去做。我同你講啊，你即刻同我報警啊，趕晒啲記者走啊！媽咪啊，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咧？爹哋而家去咗邊啊？喂，唉，寬頭馬生，唔係，佢咪俾人拉，佢協助調查啫。爹哋，點啊你？阿筆數真係冇嘢通融耐少少啦，唔該。啊，唔該唔該嚇。爹哋，律師報釋咗出嚟，點啊？個商業罪案調查科已經有足夠嘅料 charge 我做假帳，啱落咗案。爹哋，你唔係真係做假帳啊？爹哋俾人害㗎，一日都係佢啦，好信唔信？信個朋友亂咁點佢。你冇份咩？唔係你咁心急叫我上市，使乜搞成咁啊？我都為公司好咋，唔係用呢個方法啦，有排都上唔到市啦。你個朋友話啊嘛，做好盤數實掂，仲話幫好多公司上市都用呢個辦法，結果係啊，講實牙實齒啊，錢啊俾咗啦，人啊唔見咗。我點知啫？我同佢20幾年老友，我點知佢會跣我呢日最衰都係嗰個衰人。夠啦！你兩個唔係咁貪心，咪冇事咯。喂，點啊？冇啊，擺咗喺房啦。喂，你哋話單嘢咧留定堅啊！新聞都報埋啦，仲有收埋啲咁嘅嘢啊，留極有限啦。好難講嘅，係真係假？問對 Kelvin 先啦。但係邊個問啊？不如而家你去問啦，不嬲你最白。咪玩啦！呢啲咁嘅衰嘢，梗係男仔問㗎嘛。衰嘢男仔問，好嘢女仔問，哇！你着數晒啦。嗰句咯。喂 ，Kelvin， 喂，係。Hello。Kelvin 啊？咩事啊？其實我哋想問你，今日食咗飯未啊？食咗啦。我上網先，我啲攰啊。好，早啲唞下。你問啲乜嘢啊你？點問啊？咁尷尬。咁啊係，俾咗我都唔識答啦。
而家先知道冇人冇物嘅好處，起碼唔使俾屋企人累啊嘛。冇亂講嘢啦，我睇得出 Kelvin 而家好煩啊。有進步啊！見到傷者啊，有講有笑啊！名師出高徒啊嘛！唔知下個步驟做乜嘢咧 refill 翻啲架餐啦，我辦事你放心。喂，你小心啊，唔好執漏嘢啊，要扣分㗎。阿 Sir， 喂，你做 training 㗎你？係嚟攞啲架餐。喂，去大連交流嗰單嘢你考慮成點啊？一翻上去要成半年。你使唔使咁大反應？你睇住啲嘢先得㗎。哦，即係你覺得咧，如果我翻大連咧教人咧就唔夠資格係咪啊？我唔係話你唔夠資格，但係你走咗，邊個做我師傅啊？哇！你咁冇記性嘅，大大個開山師傅喺你面前，即係你如果唔係嫌棄我太過靚仔嘅説話咧，就可以跟多我一次嘅。哦，如果 Tex 想收翻你啊，你去反應啦。多謝 Tex。蛋糕又食完啦，嘢又飲完啦，不如走啦。大小姐啊，借問除咗呢個竇，仲有邊度可以去啊？我屋企咯，中意煲碟又得，打機都得，走啦，喺屋企啦。你醒啲啦，你屋企咁近我哋屋企，一陣俾阿 Kelvin 發現我哋避去啊，就尷尬啦。啫，咁佢爹哋啊，俾債主入稟申請破產件事都通晒天㗎啦，報紙都上埋頭條啦，佢都預咗㗎啦。我哋係唔知點樣安慰佢好啫。咁啊係，你知啦，佢本身屋企身家1億聲㗎嘛，而家霎時間咩都冇晒，佢真係幾難受嘅。咁唔通同佢講 Kelvin 啊，你只可以順便啦。你話咧，如果佢本身個女仔又靚嘅話，就可以出嚟做大做咩啊？明星幫屋企賺大錢啫。而家啊，知道屋企有事，自己又幫唔到手喎，真係仲難受啊！係啦，佢又難受，我哋又幫唔到手，唉，不如俾佢靜下啦。咁啊係。不過說話啦，阿 Wing 佢去邊啊？係喎，你約咗幾點啊？唔係你約佢嘅咩？喂，賴低咗佢啊！哎呀，死啦！呢次仲要去對住 Kelvin 一個人，實俾佢鬧死啦！邊個啊？係阿 Wing 啊！阿 Wing， 哎呀，大件事啦，我哋要瞓街啦！我爹哋喺上市嘅時候咧，將依層樓押咗俾銀行，所以佢哋會好快收樓。Sorry 咁多位。咁我哋咪要搬？律師信都收埋啦，冇得拖啦。吓，真係㗎？咁霎時間我哋搬去邊啊？早知嗰陣時啊，各自各租樓，唔使搞到而家踎街瞓天橋底啦。Sorry 啊 ，Kelvin。有冇嘢可以幫到你啊？我上網先。你啊，醒少少啦，人哋都夠晒慘啦，仲講埋啲咁嘅刺激説話。
哎呀，咁但係你哋都知㗎啦，我不嬲缺點係反應快啊嘛。喂，阿 Sen 啊 Nicky 啊，你係咪揾阿 Kelvin 啊？唔係，我有啲嘢想問你哋喎。咩事啊？你個辭職信好似冇打原因喎。我唔想因為屋企嘅事而影響到 GFS， 而影響到 GFS 任何一位同事。你認為你辭咗職之後就可以解決晒所有嘅問題？至少唔會影響到其他人。我認為你唔係為其他人，你係為自己啦。你又唔敢去面對，你係逃避緊嘅現實。你點講都好，我決定咗辭職。既然你眼神咁堅決嘅話，我唔會阻止你。但係你要記住，你入嚟做機師嘅時候簽咗份合約，嗰份合約係為期10年嘅，而合約嘅內容其中有一項係雙方如果任何一方終止合約嘅話，個賠償金額可能係達到100萬。我俾啲時間你考慮下。Ben， 阿 Paul Sir 點啊？傾下咯。好啊。頭先見到個 Kelvin 情緒仲係好差嘅，佢屋企嘅問題仲未解決嘅咩？影響佢都幾大㗎。咁不如嚟揾佢傾下啦，睇下有冇辦法可以幫到佢。佢想辭職喎。辭職？如果只係情緒嘅問題，其實都唔需要咁做啦，叫佢請幾日假啦。我同佢講，我話你簽咗 GFS 10年約嘅，賠足錢就可以走啦。你真係咁講啊？因為我覺得佢係人才嚟嘅，我想留佢先咁講嘅啫。其實我哋 GFS 邊會咁做啫？咁佢的確係有潛質嘅。好啦，你係佢嘅師傅啊，交俾你處理啊。好啊。喂，做乜鬼嘢啫？呢排電話又唔聽，又唔 online，有咩唔妥啊？喂！冇心情啊！你個四肢健全啊，你過唔過意得去㗎？而家喺呢度坐輪椅係咁追住你。唔該，姐姐。唔該唔該。其實咧，身為業主好明白做業主嘅心態嘅。有咩求啫？求財啫嘛。層樓啊，唔係租就係放㗎啦，一字咁簡單。你哋求咩啊？都係求笪地方住啫。所以咧，一於索性同 Kelvin 供層樓佢。唔得，咁點得咧？點解唔得啫？有份住自然有份供啦，好自然啫。不過咧，你千祈唔好誤會啊！層樓供完咧，唔係代表送俾你㗎。我哋咧一於聯名，君君真真齊齊做業主，何樂而不為啊？嗱，你好時咪大家好咯，大家好時你好咯，大家話好唔好啊？唔係啊，咁冇理由要大家幫我孭層樓㗎嘛？咩冇理由啫？你咪咁啦，咁耐以嚟啊，我哋都係話租你屋，但係你只係收我哋雞稅咁多。其實一直以嚟，我哋都係揾你着數㗎。而家咪當係俾個機會我哋做翻啲應該做嘅嘢咯。你 K 姐都講得啱嘅，咁佢話我都大個仔咯，要鋪定後路，供翻間屋仔先娶到老婆仔㗎嘛。咪玩啦你，腦筍都未生埋啊！開密好嫁佢，阿 Wing 話密好嫁你喎。你叫佢顧掂自己，供翻間姑婆屋俾自己啦。你有姑婆屋啊！我同你講啊，我實嫁得出嘅，間屋啊係我同阿 Sam 孖份嘅，佢大股時我細股啊，我一嫁人就可以退股走噶啦，呢啲叫進可攻退可守，學嘢啊！明啦，得啦，我知大家揾緊藉口幫我，唔使喎。邊係啫？我哋係想幫你啊，不過你份人又要面啊，咁又驚你唔肯接受，所以咧有份住先有份出錢咯。我同可愛冇份住嘅就精神上支持你啦。喂，但係你頭先又話邊個斷供嘅話，你今次想支持佢嘅？係啊，我做大耳窿借錢俾你哋咯。反正啊，你哋都要問銀行借噶啦，倒不如問我借咯，有得商量啊，息口又低又有價講。哇！你睇佢所咁精，唔怪之你咁後生就係做富婆啦。一於跟學嘢啦。哎呀，其實都唔使咁屙過啦，我哋做得 GFS 就為咗救人啫，咁幫到人，咁點解唔幫下朋友啫？春裝冇，夏裝冇，秋裝又冇，以後得個裝字，乜都冇啦。
不過間屋有你頂住咧，我諗買多一兩件衫嚟替換下都唔係好過分啫嚇。喂，做咩啊？俾反應啦 ！Kevin 件事都搞掂咗啦，做咩牛下啫？咩 Sir 要上大連啊？嚇！咪玩啦！點解會係佢上嘅？聽講一上交流就成半年噶咯喎，咁你同佢點啊？咩我同佢啫？佢都唔知。你唔知就要講到佢知噶啦嘛！你究竟知唔知啊？大連喺我哋中國嘅東北啊，北方嘅佳麗高頭大馬，皮膚白淨又滑溜，係我哋南方佳麗勁敵嚟噶。稍一不慎，咩事咁就冇咗噶啦！你到時真係聽揸住啲藥就得噶啦！你快啲去同人講啊！點講啫？咁遠。咁你咪真係中意人先得㗎？咁如果佢 say no 啦，咁所以呢個咪最好時機咯。點解啊？好簡單嘅啫。嗱，如果佢受，佢咪會為咗你唔上去啊嘛。咁如果唔受嘅，佢都上咗去啦。半年之後，大家都唔會尷尬啦，發生嘅咩事都唔會記得啦。快啲同佢講啦！喂，你度搞乜鬼啊你？冇啊，我睇個女做緊咩啫嘛。我就知啦，你估你睇料咩？但你咁樣裝出，你知唔知人哋以為我偷窺係變態㗎？放心啦，我睇個死咗人冇人我先睇嘅。好喂，唔好搞落去啦！你想搞到幾時啫咁樣？阿峰，你唔係咁不近人情嘅人嚟㗎嘛？我冇見到你咁多年喎，我想望多佢幾眼啫，我想作個補償啫。嗱乜嘢啫？呢盞護木台燈，光線好穩定㗎，唔會傷對眼。個傻女有盞燈咧，斬下，咁孤寒都咁都唔肯換，你整傷眼咧，咪慘啦！唉，點啫？你當幫下我咧？咪唔幫咪點幫啫？咪又送嘢俾佢？唉，你咪當關心隔離鄰舍咯，況且佢哋徒弟嚟㗎嘛。得唔得咧？你自己送你係。算啦，多求錯人啦！我呢聽人啊唔抵幫啊！咁嘅老豆咧點幫得落嘅？你話等佢日日喺度裝啊，裝佢掛住佢，唔好裝！我睇佢做咩啊？你應該我聲譽我怕咗你啊嚇！跟住我而家攞去，我送俾佢。OK，唔該，峰哥。咩 Sir？得你一個人。揾我咩事啊？冇啊，睇下你啱唔啱使啫嘛，係啊。台燈啱啊！我嗰陣閃下咁就嚟壞啦。乜你睇到咩？唔係，梗唔係啦。我爸咧就好多朋友啊，其中一個朋友做燈嘅，咁啊放咗盞俾我哋啦，送俾我哋，但係我哋擺喺度3個月都冇人用，咁睇下你啱唔啱啫嘛。啱啊！呢款咧我想買好耐㗎啦，個功能又幾好喎。係啊。同我多謝昌叔啦。不過如果唔係阿昌叔送，我會更加開心咯。其實唔係佢送㗎。我有想同你講，我都有嘢想同你講嘅。出邊講。冇啦，都見到你啦，講啦，行啦，你做得出拍咩影頭？好啦，行啊！唉，真係。嚟啊！爭在行埋嗰幾步啦，過嚟啦！嚟啦，嚟！嗱，你哋3口6面講清楚啦，係。咩事啊？喂，送得出禮物唔怕認啊，望住人啦，喂！咩事？你講咩啊？啲禮物唔係你送嘅咩？嗱，冚唪唥啲禮物啊、絲巾啊、手套啊、碟燈啊，全部都係佢送啊，全叔送俾你嘅。全叔？講掂佢啦，萬事有商量得㗎，所有嘢都可以化解㗎。嗱，總之兩父女啊，慢慢傾，唔阻你哋。啊，琪琪咁大個女啦，阿爸？你認到阿爸？唉，過咗咁多年，我幾驚你認唔到我啊！你去咗邊啊？我啊，呢10幾年都行船咯，好多行都做過咯。阿爸儲埋唔少錢㗎，人老啦，受唔住風浪咪翻嚟咯。阿爸身家唔多，但係儲埋唔少錢㗎。而家咧做散工幫人揸的士，生活好穩定㗎。女，好心你唔好咁孤寒啊！手套爛咗唔捨得換，唔夠錢使埋阿爸。我係問你嗰日去咗邊啊？
唉，咁以前過咗嘅嘢，咪當粉筆字咁抹咗佢算咯嚇。係啦，阿爸嗰陣衰爛賭啦，爭咗筆債，嗰班人喊得喊晒追斬我，我要着草啊！你知唔知道？你嗰日叫我唔好周圍走，企喺度，我真係冇走過啊！我等到肚餓，冇走過；等到天黑，冇走過；等到落雨，匿埋喺樹下面，我都冇走過；等到半夜黑媽媽，我聽到好多怪聲，我都冇走過啊！到最後我暈咗，我醒返，我已經喺醫院啦。啲差人問我屋企人喺邊啊？我淨係識喊住問，點解我爹哋會抌低我㗎？雖然我送咗入兒童院，但係我都係一心咁等你返嚟㗎。我等咗1年、2年、3年，到最後我先知道，原來你係真係全心抌低我㗎。對唔住啊，女。你知唔知阿媽點死㗎？佢就因為你啊！你爛到，所以佢冇錢做手術啊！佢死之前，你應承過佢乜嘢啊？你應承過佢你會照顧我㗎，你轉過頭嚟就唔理我。對唔住啊，琪琪。你唔好再講啦！我唔係你個女，我冇老豆㗎，佢10幾年前已經死咗啦。我以後都唔想再見到你，你同我走啊！琪琪啊，琪琪。走啊！喂，搞成點啊？唉，全哥，認會應成點啊？唉，真係世事無奇不有，阿琪竟然係你個女啊！乜你哋個個都知道晒？大佬唔講啊，都唔知原來你就對個女咁衰㗎。大家係男人，我都唔幫你，親生骨肉嚟㗎嘛！你咁忍心抌得人你嘅？哎呀，算啦，佢肯翻嚟揾翻個女，算有少少良心咯。咁父女團圓係好事嚟㗎嘛。阿全哥啊，有冇咩嘢可以幫到你手㗎？嚇？有心咯。搞成點啊？而家？鳳啊，在公在私，琪琪至聽你話，以後麻煩你好好照顧佢嚇。你真係搞唔掂啦，唉！sorry 啊，Sam，我唔知件事搞成咁樣噶，我真係諗住幫你哋嘅啫。我見到阿全叔個樣咁樣，我知佢好後悔。同埋我覺得兩父女嘅嘢，好多嘢可以傾嘅啫，可以解決嘅。仲有就係你個工作啦，因為你個童年陰影影響好大，話唔定你要翻你爸嘅時候咧，件事可以解決到。你唔好理我啦！我點可以唔理你啫？喂，我係你師傅，同埋件事我搞出嚟。你究竟想點啊？等我翻咗嚟先啦，好冇？我本來唔想講俾你聽啊，點解你係都要逼我啊？我逼你啲咩？點解你要對我咁好啊？我以為你真係對我好，真係關心我啊，原來唔係噶，你搞到我依賴你啊，搞到我信任你啊，我中意咗你啊，你先至話唔係，你搞到我個世界好亂啊，你先至嚟講對唔住，你仲想我點啊？
咩對鞋有問題？我條裂痕都喺度啦，搞唔到。唔知點解咧，條拉鏈棘住咁。係咪有嘢講啊？講啊！阿 Kerry 講啱咗咯，阿 Sam 嗰件事嘅。阿 Sam 係啊，我咪幫過佢嘅，因為童年陰影嗰件事咁。其實除咗件事之外，我仲有好多嘢幫過佢，但係我覺得原來我幫過咗龍。佢 Kerry 嗰時有講過㗎啦，佢提過㗎啦，但係我真係冇理佢，左耳入右耳出。你個性格係咁啦，你中意幫人啊嘛，你冇想到其他嘢咪得咯。不過諗翻啫，幾次㗎啦。我話個 Kerry 太敏感，但原來我太遲鈍。同埋我發覺咧，唔知咧，年紀越大，發覺原來自己做嘢咧係咪越錯得多咧？即係做人嘅方針係有問題。如果有一個機會俾你再嚟一次，你會唔會咁做？即係 take two 啦。阿華件事咧，同埋阿 Sam 嗰個童年陰影，我覺得係要幫。不過我會用另一個方法咯。我覺得我唔會搞到好似而家一鑊泡咁咯。但係你知我性格係咁嘅，我見到我忍唔到手，我一定會咁做嘅。我知，我識你好耐啦。好完。喂 Kelvin 咁嘅款，不如俾佢放假啦，放完之後搞掂屋企嘢先再翻工咪仲好。個問題係佢自己根本唔識分事情嘅輕重，俾佢放長假都冇用嘅。咁係，嗱屋企都做唔到啲咩喎。喂，喂，係。俾我買啲嘢喎，你車 Kerry 咯喎。OK。拜拜拜拜。唔該。喂，我買一啲嘢擺喺間屋仔度啊。咁買咩啊？你睇下，靚唔靚？喂，我都買咗喎，咁巧嘅。啊？證明我哋都中意綠化家居喎。咁點啊？擺邊個先？兩盆一齊擺啦。有啊。唔該。係喎，走晒咯喎，得翻我一架添，好彩咋你哋！如果唔係，我諗你出去等巴士添啊！上車啊！啊，我落咗啲嘢啊！咪玩啦，唔緊要由佢啦。唔係啊，好緊要㗎，你同我上去啊！咁 Master 聽日先啦嚇，拜。聽日見啦！去搭巴士啦！嚇？你又話上去攞嘢？記錯咗啊！咁都得？你好快啲講啊！本身咧就3個字可以翻到嚟啦，你係走去等1個鐘嘅巴士，究竟發生咩事啊？算啦，你又唔係趕時間，咪當郵車好咯。你係咪同咩水有嘢？你咪亂諗啦，冇嘢㗎。似啊，你喺度避我視線。快啲講啊，係咪一場姊妹啊？仲好講，你呢個好姊妹啊，真係害人不淺啊！早知我唔聽你啲屎橋啦。你同 Master 示愛啊？示咩愛啫？我同佢講我點樣諗啫嘛。咁佢點啊？可以點喎？唉，衰咗啦！而家仲要日見面都唔知點。唔怪之得你有順風車唔坐就去搭巴士啦。係啊，日日都要陪我搭巴士啊。陪咯，但係你真係諗住就咁算啊？此路不通咪掉頭走咯。係咪好唔開心好 hurt 啊？我哋都冇開始過，又點會 hurt 啫？hurt 得啩？見翻一啲我唔想見到嘅人。唔想見到嘅人？初戀情人啊？唔係啊！如果唔係因為呢個人，我就唔會入兒童園。你見翻你阿爸？你喺邊度見到佢啊？幾時嘅事啊？佢而家幫阿昌叔揸的士啊，仲住喺我哋隔離。唔係啊嘛？呢個世界會咁細？咁你諗住點啊？唔知啊，我淨係唔想見到佢咋。咁
咁我好難怪咁嬲佢嘅。放心啦，一場好姊妹，我實撐你嘅。但係 Master 嗰度有冇事啊？冇事啊，真係冇事啊！而家日日都要做口撞面，唔知點算啫。使乜唔知點算啫？佢遲啲都去大連啦，咁咪當份不治咁抹過晒佢咯。早晨，車埋你啊！我未食早餐啫。我阿姨唔記得買早餐啊，諗住應該翻去食早餐啊。A 餐啊、B 餐、C 餐又係食翻嗰啲早餐。咦，你又咁早嘅今日？係啊，我早啲翻去做 office 啲嘢啫嘛。早晨，早晨。你未食早餐啊？係啊，B 餐啦，唔該。好啊。柯 Sir、家 Sir， 早晨。早晨。早晨。啊，有啲嘢想同你哋商量下，係關於大連嗰件事嘅，唔知有冇更適合嘅人選？你唔係好想去嘅咩？哦，我好想好想，不過咧 management 嘅嘢其實我就唔係好熟悉嘅，我唔想影響 GFS 嘅形象，因為我做開 operation。啊，如果你諗過真係自己唔係好適合去大連嘅話咧，我都唔會勉強你。咁啦，我哋下晝開會嘅時候再詳細傾下。哦，好 ，thank you sir，唔阻你哋。OK。頭先 Kenny 都講咗嗰度冇地方 landing， 咁我 winch 你落去先，等你 ready 好，然之後翻轉頭再接翻你同個 survivor， 有冇問題？冇問題。Sir， 喂，我 call 唔該晒你啊，趕住開會啊。得啦，我睇住徒弟啊。你係教得佢好嘅，擔保手腳齊全翻到嚟。聽講你呢排進步咗好多喎，睇下 Master 有冇壯大到先。咁你哋 plan 好呢個訓練課程，然後再同大連嗰邊聯絡。Yes sir。我有咩？你翻嚟搞掂未啊？咁由 Chris 翻嚟咧，即係掟俾佢噶啦。喂，嗰啲係 lock 卡我攞俾你。喂，做咩？記住同我 Chris 講唔好意思，拖佢落水。誒，你明益佢啦，鬼佢成日話自己煲冬瓜勁咩？咁啊，要慢慢煲啦。喂，等我攞俾你。喂，唔該咩？喂。喂。點啊？你有啲煩惱想講啊？你估你咩？擦鞋就有心事，我冇嘢就行呢度污糟咗。係咪㗎？唉，我以為你俾息路我添。喂，邊個替你去大連啊？阿 Chris 嘛，他說他的果然很好嘛，賺得。嚇，他得果然很好，唔係嘛？我諗上面啲同胞一定唔識聽。我理得佢啊佢。喂阿 Sir 翻咗嚟未啊？好似話按到 way 翻咗嚟。點啊？擔心乜聲？少少啦，佢好耐冇同人出過 call 嘅。咦？點啊？我唔見咗啲嘢。唔見咗咩？嚇？條車匙咯，掛咗呢度㗎嘛。啲車匙點解咁緊張？跌咗落嚟。喺度。都咁緊張啊！車匙啫嘛，買一個跑車啊！跑咩車啊？老爺車路鎖匙嚟㗎。好，出發先，攞嘢俾我。係。喂，掂過你個女嚇？真係點啊？哦，一個人 pack 過成200幾磅嘅 survivor， 雖然用咗10幾分鐘，但係起碼冇嗌到救命先。俾住我啊，死梗添啦，幫佢套 strap 都唔掂啊，仲要搬埋上擔架。你梗係唔掂啦，所以你係 pilot 佢係 crewman 啊。Good job。Sen 啊，傾幾句啊！咁好彩啊，中頭獎200幾磅。冇嘢㗎，嗰位肥瘦都一樣咁做啫嘛。又係你教我嘅，做嘢最緊要係靠呢度。
唔係，我係驚你丟我架啫。我真係唔會咁渣啊！我而家有毛有翼啦，就算你唔及住我都曉飛啦。你話㗎嘛？我點大㗎？我不嬲都係靠自己解決問題㗎。咁啊最好啦。雖然啦，我今次唔去大連，但係你班三仔遲早嘅事都要自己顧自己㗎啦。點解你忽然間唔去大連嘅？因為咧，我覺得咧做 training 咧係我專長。如果翻到唔係做 training 啊，負責聯絡啊、開會又開會，我覺得唔得㗎，即係勉強冇幸福。係啦，勉強冇幸福㗎，我明㗎。唔係我。唔係啊，我明㗎，你都要明啊。所以咧，我同我爸嘅嘢最好你唔好理啦。我知㗎，個人嘛，我唔會再插手，我知。我入去執翻啲嘢先。Sam 啊，你真係冇嘢啊？梗係冇嘢啦，都話有毛有翼咯。快啲收埋佢啦，俾驚喜媽咪嘅。係啦，俾驚喜媽咪啦，坐好啦。點解媽咪仲未嚟嘅？媽咪咧，要等Dominic叔叔開完會一齊嚟，可能晏啲啦。咁 Carrie 姐姐都話嚟㗎，點解仲未嚟㗎 Carrie 姐姐要做嘢啊嘛，做完嘢咪嚟咯，差唔多㗎啦。唔知媽咪中唔中意份禮物咧？如果唔中意咁點算啊？你點解會送呢份禮物俾媽咪啊？要祝福媽咪啦。咁咪啦，如果媽咪知你係祝福佢嘅話，佢一定會好開心。咁點會唔中意咧？ Carrie 姐姐。哇 ，Jackie 仔今日好靚仔喎！冇錯。份禮物包得咁靚嘅？爹哋同我一齊包㗎，個花球係我揀嘅。爹哋話媽咪都要自己食喎。係咪你整㗎？當然唔係啦，邊度整到啊？現成買。咁係，你揸飛機係叻啫，講到做手工啊，隨時叻過你。係喎，早知爹哋就買絲帶 ，Carrie 姐姐又整花球，咁一定仲靚啫。點可以成日搞住 Carrie 姐姐嘅咧？幾時同我玩生寶㗎？咁係啊嘛，如果我買禮物，你又包禮物咯，咁 Jackie 做乜嘢啊？我負責送咯。咁叻啊！你識揸車嘅？啊，媽咪！喂 ，Jackie 仔，太唔好意思啦，Dominic 咧開會開晏咗。Dominic，this is Carrie，Carrie，this is Dominic。Hi, I'm so sorry. I had to delegate all the projects to staff before Renee and I took off to Europe. It's okay. Dominic 咧同埋我決定咧就喺佢個鄉下 Nice 嗰度咧行禮嘅，咁打後咧就會去 Europe 玩啦，之後先再翻嚟咯。真係聽到戥你哋開心啊！多謝。Jackie 啊，叫 Dominic 叔叔嚇。Oh yeah, Dominic, it's time to meet my sweetie Jackie. Jackie. Hi, Jackie. 我叫啲酒你試一試啱唔啱？嗯，好啊。你 taste 我點會信唔過啊？幾好喎。唔該。阿 Jackie 有份禮物送俾你。你，哇！太好啦，有禮物收。It's beautiful. 係 Jackie 姐精心傑作嚟㗎。好大份，好靚啊！媽咪，我祝福你同Dominic Uncle 開開心心。哎呀，真係乖嘅啫 ，Jackie， 多謝晒你啊 ！You know what? Jackie's blessing for both of us。哦。媽咪啊，你估下呢幾個係邊個？好啊，過嚟啊！嗱，呢一個咧就梗係媽咪啦。係啊，仲有咧？咁跟住咧就係 Uncle Dominic， 同埋咧就嚟出世嘅 BB 咯。BB。係啊，嗱，有媽咪啦 ，Uncle 同埋 BB 呢一間咧就係我哋第時嘅屋企啦。唔係啊，呢個係爹哋、媽咪同埋我㗎。Jackie，what's the matter？ 我唔要媽咪，我唔要 Uncle， 我唔要 BB 啊 Jackie， 你唔好咁過分啦，講對唔住。Jackie 啊，頭先爹哋喺咁多人面前咁大聲話你，你係咪唔開心咧？爹哋同你講聲對唔住咯。
但係正話你咁做係咪有啲唔啱咧？你唔記得爹哋同你講過啦？媽咪永遠都係你嘅媽咪，永遠都咁錫你嘅。就算佢同 Dominic 叔叔結咗婚都好咧，都係咁錫你噶嘛。正話媽咪係誤會咗嗰幾個公仔，其實你係想嗰幾個公仔係爹哋、媽咪同你啊嘛。你送間屋俾媽咪都係想媽咪開心嘅啫，但係正話你咁樣做咧，媽咪好唔開心㗎。你係咪應該打返個電話俾佢，同佢講聲對唔住啊？點啊 ，Carrie？Jackie 佢點啊？喺度發緊脾氣咯。慢慢嚟啦，佢一時間未明白嘅啫。唔好意思啊，車唔到你，揾到車未？等緊㗎啦，使唔使我同 Jackie 仔傾下？好啊，睇下佢聽唔聽啦。Jackie， 點啊？上面嗰兩層揾埋我都冇。咁不如報警啦！報咗啦，咁點啊？一係我由下邊揾上嚟啊！電話聯絡好冇？好。呢度揾到落地下，我都揾唔到 Jackie。我到底發生咩事啊？我哋啲大人關係咁複雜，一時又話離婚，一時又話再婚，我點可以 expect 一個6歲嘅小朋友會明白我哋啲大人做緊乜嘢？我唔可以冇咗 Jackie。飛翔，真似看海洋，不怕天氣多無常，高飛不一樣，忘記了以往心裏的方向，心太多。